濕疹又發作，唔知你有冇諗過呢？你可能唔係塊面污糟，而係你個肝咧頂唔順咁毒啦。好多人都以為咧濕疹淨係皮膚問題啦，又或者熱氣要飲涼茶，其實係唔啱㗎。如果咧你個肝咧忙住咁去處理垃圾嘅話咧，你諗下佢邊度得閒處理你啲皮膚靚唔靚啊？所以咧肝臟健康，你皮膚就會健康啦。簡單嚟講咧，肝臟就係我哋身體咧嘅超級過濾器。如果你日日都係食公仔麵啊、飲手搖飲品，甚至乎係食雪糕，長期有便秘，啲毒根本就推唔走。你諗下，你個肝負荷有幾重呢？佢就會將一啲垃圾咧堆去咧第二個位置。咁佢堆去邊呢？最首當其衝嘅一定係我哋自己嘅皮膚裏邊。可能你會最顯然易見就係有黃啦、有暗啞啦，同埋好乾啊、唔舒服啊，甚至我哋濕疹咧就會痕咁。所以咧，你要救皮膚，首先咧你要拯救咗你個肝臟先。我自己本身咧就好怕飲苦茶，今日咧就從營養學嘅角度咧同大家講啦。第一樣嘢，我哋就要食多啲十字花科嘅蔬菜啦，西蘭花、椰菜花，呢啲就係我哋肝臟咧嘅排毒神隊友啦，幫你加速你嘅新陳代謝。第二樣嘢就係優質嘅蛋白質啦，因為我哋個肝臟修復咧係需要材料㗎，雞蛋啊、魚啊，我哋平時食嘅肉類咧，唔知你食唔食得夠呢？第三就係飲水啦，唔係叫你飲嗰啲手搖飲品、珍珠奶茶、檸檬茶嗰堆，係清水啊！水咧係我哋嘅搬運工人，如果冇水嘅話咧，你個垃圾咧係清唔到走嘅喎。第四樣嘢，推薦大家咧食五味子精華，佢每一隻味咧就對應我哋嘅心肝脾肺腎，而我哋個肝咧就對應酸呢一個味道嘅喎。最重要係就係乜嘢啊？就係佢係會直接協助我哋身體嘅肝臟咧會排毒得更加好。咁所以咧，當我自己咧濕疹係比較容易發作啊，又或者咧我夜瞓嘅時間咧，我就會咧將呢個五味子精華咧就係食得足夠啲㗎啦。平時我保養咧就一日食2粒，但係如果真係咧嗰排捱夜辛苦啊，做嘢方面好勞累嘅話咧，我就會食夠4至6粒㗎啦。聽到呢度咧，原來係飲食咁簡單咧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個肝咧排毒得更加好啦。如果你想再知道咧點樣針對你嘅飲食咧去修正嘅話咧，歡迎你預約我1對1嘅健康諮詢啦。另外要提下大家啦，真係要做運動啊，因為咧喺我教伸展嘅時候咧，我成日都會同大家講，我哋要通下我哋啲肝經啊、膽經咁樣，令到我哋個身體咧個排毒功能更加好。仲有就係要早瞓啦。如果你唔瞓覺嘅話，哪怕你做晒我頭先所有嘅建議都好咧，你個身體咧都係會打咗個8折嘅喎。因此，如果你覺得我呢條短片咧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，仲有 save 低佢，日後可以拎翻嚟溫故知新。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